嚟幫手嘅理由係，因為其實我覺得好多，即係其實我都有識得好多啲中意做陶瓷嘅人，但係佢冇地方做啦，可能係時間上佢租嚟都係有啲嘥錢或者嘥時間咯，得個租字啦。我聽完阿 Liz 嘅方向咧，其實我就會好想即係喺呢一度做，而幫到一啲真係想做陶瓷而又即係有好多環境局限上嘅朋友咯。我好覺得呢件事好有意義啦 ，studio 呢件事好有意義啦。聽到呢件事，我已經覺得好特別喎，佢諗嘅嘢好需要喎。其實喺香港，我一度以為咧，即係雖然我收埋咗兩箱嘢，我一度以為我個陶瓷嘅生命咧喺我離開咗學校之後咧就完咗㗎啦。咁點解咧？因為喺香港做陶瓷個門檻好高啊！要有好大嘅地方啦，要污糟得啦，又個窯又有一啲即係特別嘅要求啦，唔係度度都做到啊！呢個 idea 就係任何人任何嘅程度都可以有一個自己嘅地方去做嘢，咁就令到我覺得無論係咩位置咧，我都好樂意去幫佢手嘅。我啱啱去完信樂嘅 residence 啦，咁我有一個好大嘅 passion，就想喺香港翻到嚟香港之後咧，就繼續去我 ceramics 嘅創作啦。咁但係好多時候我認知或者認識嘅地方咧，都未必能夠提供一個咁方便或者係咁 flexible 嘅時間啦、time slot 啦，或者係個場地可以俾到我去咁樣去做我嘅創作。咁因為本身住喺嗰度，即係 transportation 呢個原因都好重要。咁即係你越短時間可以去到你個 studio 去做嘢嘅話，某程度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益處啊！自己雖然唔係好識陶瓷啦，但係我都即係好中意 art， 同埋我都想。即係覺得香港係應該有多啲 art development 咁樣，so far 啲 team 嘅人都好 supportive 大家，所以我覺得都會係一個即係好好嘅 experience as an intern 咁樣，都會即係喺佢哋身上大家可以學到好多嘢，同埋都令到我知陶瓷係點樣嘅一回事咯。覺得呢一個會係一個好玩嘅平台嚟嘅。因為我覺得呢個空間其實出邊都有好多類似嘅，但係正正就係冇一個平台係 for 陶瓷咯。咁呢個空間我覺得又係好玩咯，可能性好大咯。咁咩都可以，即係咯，咩都可以發生。我中意，其實我係好中意睇住啲真係一班做陶瓷嘅人喺一個空間入邊去交流咯。就係我以前喺樂天做 gallery 嘅時候，我哋做咗個 pop up market 啦。因為我發現原來有一個即係能夠提供到一個平台俾唔同嘅人，即係中意陶瓷嘅人喺度交流，我會覺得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可能性嘅地方係充滿可能性嘅，只要你有任何想法都可以喺呢一度發生，可以同其他人交流，同埋學習咯。覺得做陶瓷係一樣要不斷去睇同埋去學嘅一個過程啦。即係好多時候去觀察下其他人做嘢嘅方式，係對自己好大嘅增長。諗唔同嘅原因係，首先佢係真係 for 一個可以容納到一班已經有本身有底子嘅ceramics 嘅朋友咧去參加，佢可以比較自由彈性地去用到佢成個 studio 嘅 facility 啦，同埋佢嘅配套亦都好適合啦。另外一個好重要原因就係都係一個氣氛嘅問題咯。咁我見到大家嘅都係一班其他嘅朋友，都係一班好有 passion 好有熱情喺陶瓷方向嘅人。咁當呢一班人同時間喺同一個空間嗰度做嘢嘅時候，其實嗰種感染力啦，或者嗰個氣氛啦、創造力咧，都會大家互相提點之下，都可以提升。呢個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